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光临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今日阿 Lam 要同大家分享王曼妮的演艺人生。王曼妮原名就叫做王文素，另外她亦都有其他的名字，又叫做王兰恩。咁佢亦都曾經用過一個名叫做王曼麗。咁行家嚟講咧，就多數尊稱佢做 Mary 姐啦，因為佢嘅英文名叫 Mary 啦。咁佢就喺香港出世嘅，咁就係著名嘅粵語片演員。佢同時亦都係喺電視台度做過，咁所以亦都係一個著名嘅電視劇女藝員。咁早期啦，佢就多數演一啲賢妻良母嘅角色噶。另外仲有一啲小家碧玉啊，或者大家閨秀嘅角色噶。咁但係後期啦，即係年紀大咗之後啦，咁就改變咗戲路啦。咁就通常就演一啲惡家姑啊，或者淫婦啊呢啲角色。咁嘅演技咧相當之精湛噶，咁無論佢係早期演小家碧玉啊、大家閨秀啊，定抑或後期演惡家姑啊、演淫婦啊嗰啲，都做得相當之好啊！嗰、那個演技非常之深厚，同埋相當之有內涵，咁而且仲替佢自己贏得一個悲劇勝手嘅美譽。咁王曼妮啦，就喺香港出世啦，就係1913年4月7日出世噶。咁就係相當之農曆嘅癸丑年3月初一。咁佢讀書方面啦，就後生嘅時候就曾經喺名校贝利罗士女子中学度读书噶，系出名校噶。咁其后喺1930年啦，就考入咗呢个上海暨南影片公司嘅演员班。咁1932年啦，就加入咗香港联华港厂做呢个基本演员。咁10多年之後啦，就已經係華南影壇之中重要嘅演員之一啦。咁王曼妮喺1937年啦，就同導演謝益之就結婚。咁就一路去到1970年啦。咁呢幾十年之間啦，佢演出過相當多電影噶。总共演出过300多部电影咁多，佢亦都曾经同阿陈皮妹啦、黎卓卓啦、李善频啦、徐艺啦、金露、郑文霞、李月清、马少英、容玉意、黎敏、高伟兰等等啊，就结义金兰，即系总共12个人，咁就结义金兰组成咗一个12金钗嘅组合。王曼妮喺1971年啦，就因为粤语片嘅衰退啦，唔系好多片拍，咁佢就加入咗香港无线电视，咁就成为咗无线电视嘅艺员啦。咁喺无线电视里面，佢拍摄过唔少嘅劇集噶，譬如话《抉择》啦、《风云》啦、《亲情》啦等等呢啲劇作，佢都有参与演出。咁除咗演恶家姑之外啦，佢亦都演过唔少嘅慈母角色嘅，咁譬如话《春晖》啊、《小妇人》啊等等呢啲电影里面啦。佢就係扮演慈母嘅角色噶啦。咁喺1976年啦，王曼妮就曾經轉頭去麗的電視。
咁加入嚟的电视有三年咁多嘅，咁一路直至到1979年啦，就重新翻去无线电视，咁一路演喺无线演出，直至到1987年啦，就正式退休啦，冇再演剧啦。喺1990年代啦，黄曼妮就患上咗一个老人痴呆症咯。咁佢同佢嘅夫婿就一齐就搬咗入去老人院嗰度居住。喺1995年啦，黄曼妮仲获颁发得到一个第14届嘅香港电影金像奖嘅终身成就奖添。咁当时因为佢系住喺老人院，唔方便行动上台领奖啦。咁于是咁呢、这个颁发奖项嘅主办单位啦，就由周润发亲自咧就去到老人院，将呢个奖项咧就亲手交俾黄曼妮。咁一路直至到1998年嘅4月8日傍晚啦，黄曼妮啦就因为身体嘅衰弱啦，就当晚就病逝啦。咁当时黄曼妮就系享受85岁嘅。咁黄曼妮喺呢个影视圈啦，就深深咁受到后辈嘅尊重、尊敬同埋爱戴噶。譬如李思琪喺访问嘅时候就表示过，黄曼妮就系一个非常之慈祥嘅老人家嚟噶。咁郑裕玲亦都喺佢嘅访问之中就提及Mary 姐，佢讲到Mary 姐嗰个记性啦，相当之好噶。咁佢是不用带剧本去演戏的一早就既定了那些剧本在脑里面，那相当之得人称赞的。那在圈里面呢，黄曼妮就有两个契女，那分别就是苏杏璇和庄文清。那今天呢就跟大家分享黄曼妮的演艺人生啦，分享到呢度又暂时唞一唞先。咁喜欢呢条片嘅朋友啦，就请大家留言、点赞、分享，亦都希望大家订阅我哋嘅RN与Lem频道。咁喺下一集啦，我哋就会继续同大家分享黄曼妮曾经演出过嘅电影或者电视剧。咁希望大家继续支持。到时继续收睇，好，拜拜。